Hello，大家好，李小姐，今集又見到你哋大家啦。咁我今集介紹一個係2至3人單位，如果居屋計算係280尺嘅單位，做咗兩房設計嘅。咁呢個兩房設計咧係做咗前後兩個房，一入門口同埋近窗台一個房嘅。咁我哋入嚟睇下一入門口做咗個房係點樣做嘅先。咁我哋一入門口呢個房咧，一入嚟咧係做咗一個獅子櫃位嘅。咁嘅獅子櫃位，咁我哋就做晒有櫃桶啦、上抽式櫃桶啦，全部啦可以放好多嘢嘅。咁下邊啊，當然係做咗鞋櫃啦。鞋櫃呢啲咧，我哋都全部都做齊晒呢個位啦。咁呢個櫃咧，上面係做飾櫃嘅。咁飾櫃、絲櫃、鞋櫃、儲物櫃係集於一體嘅。咁呢個房呢度，你想唔想知道呢個位置大概做咗幾尺床咧？咁呢個房入邊咧係做咗3尺半床嘅。咁3尺半床呢度咧，一個空間咧都用到盡噶啦。咁我哋就上邊就做咗吊衣櫃啦，衣櫃咧對翻落嚟咧就做咗個格仔櫃嘅。咁呢張床咧，我哋前邊呢個位都做咗床頭軟包俾你挨翻，都舒舒服服嘅。咁呢啲位就做咗一個房嘅設計啦。咁啊啱啱適用於一個小朋友嘅一個人住嘅房間嚟噶啦。咁呢個房都幾好。咁我哋做埋呢個位置咗趟門啦。咁呢個位，咁呢度嚟到呢個位咧，點解我將個飾櫃就分開兩邊攞門口歸中間咧？因為呢個位可以就住廚房，呢邊可以放翻啲嘢，同埋呢度可以放翻啲裝飾品。咁呢個亦都做咗係玻璃櫃啦，玻璃櫃呢邊啦，下邊就做咗儲物櫃嘅，亦都可以當鞋櫃嚟用啦。咁呢個位置係比較兩用啲嘅。第一飾架，第二儲物櫃，第三都係裝飾櫃。咁嚟到正面啦，入邊後邊係架房嘅位置啦。咁上邊個位置點解我留空咗上面咧？上面格仔呢個位係留空咗，點解咧？因為上面係呢個房係冇窗嘅，咁呢個就留翻啲空氣啊，同埋光線過翻去入邊嘅細房啦。咁呢個細房之餘又利用咗呢個位置，一樣都做咗個獅子櫃啦。咁呢個獅子櫃都係嘅，儲物櫃都做齊晒，飾櫃都一應俱全做齊晒。咁飾櫃入邊我哋係加咗燈帶，裝飾翻個飾櫃，撞翻啲暖色嘅出嚟啦。咁下邊呢啲位都係全部做晒。儲物櫃啦，咁呢個位置就留翻一個活動變形餐台位置嘅。咁呢個位就做咗一張梳化位啦。咁梳化位對住呢邊咧，咁呢個係一個電視組合牆身啦。咁我哋對面啦，睇翻啦，用條紙隔翻少少唔多，但係我哋就利用個空間做咗裝飾少少嘅點綴啦，又做咗岩板中間嘅雲石紋嘅板啦。咁啊上邊就做翻吊櫃啦。咁吊櫃之餘，下邊就做翻一個吊櫃桶呢個位置嘅啦。咁啊呢度係懸空咗個位置啦，加強咗個燈光效應啦，呢個啦。咁啊望上更加舒服，更加靚啦。咁中間呢個位係放65寸電視嘅，比較大啲嘅。咁啊嚟翻呢度，你點解覺得呢度少少位置又唔多喎？我係淨係偷咗你4寸位置，10cm 嘅。咁呢個位咧係撞翻出嚟嘅電視櫃，呢度可以裝飾翻電視櫃嘅顏色同埋佢個燈光調配撞翻出嚟嘅，對應翻出邊嘅廳做飾櫃啦。咁我後邊呢度咧係做咗雙玻璃趟門嘅。咁玻璃趟門呢個位後邊就間咗個房啦。咁呢個房後邊咧亦都加咗簾啦。如果你瞓覺嘅時候咧，就將呢個簾拉過嚟啦，咁啊可以有個私人空間。個玻璃門推開，光線就足以令到呢間屋好光猛嘅。咁你知唔知我後邊做咗幾尺床咧？呢度做咗4尺半床嘅。4尺半床呢度咧就做咗一半嘅衣櫃啦。咁啊有張化妝台嘅，化妝台同衣櫃係連貫一體咁樣過啦。咁呢個房咧就為之一個獨立嘅房噶啦。咁呢個房都好靚噶。如果2個人住，連埋個小朋友一家人咧，好舒服嘅。咁嚟翻廚房啦。咁廚房呢度啦，本身廚房呢個位置咧，冇咁靚仔噶。經過打造之後，做咗 L 型嘅下櫃嘅櫥櫃啦。咁啊睇翻呢個位置就放咗洗衣機啦。洗衣機呢個位上面係工作台啦、電飯煲啦、煲水煲啦、砧板啦，同埋你切菜所用嘅位置就呢度啦。咁嚟翻呢度啦，就洗菜盤啦。哎呀，哇！落地開花，富貴榮華，真係幾好。咁呢個洗菜盤嘅位置咧，我哋啲瀝水籃都配齊晒噶啦。咁呢度我哋就做咗一個菱形嘅位置，咁你企喺度洗菜嘅時候咧，就比較舒服啲，就唔使將個身咧轉角咁樣去咧，就冇咁舒服噶啦。咁呢個位下邊個櫃一樣係可以放嘢嘅，全部通嘅。咁呢個就係爐頭位置。咁下邊呢個位咧，做咗2個櫃桶俾你噶啦。咁呢2個櫃桶匙羹、筷子、叉碗碗碟碟可以放呢度嘅。咁亦都偷翻上邊個位置做翻啦。上邊油煙機啦，咁啊油煙機上邊全部都吊櫃嘅。吊櫃全部可以放翻你廚房日用同埋食物嗰啲食物嗰啲放翻啦。咁又嚟翻呢個大概近翻門口位置，一入門呢個對住呢幅牆有1.1米，即係3尺半有多個位置啦。咁呢個位通常大致上全部呢邊呢2個位置可以放雪櫃嚇。
咁左右兩個位置都可以放雪櫃，就視乎你想放出邊呢邊又得，放入邊又得，兩個位置可以選擇雪櫃位置啦。咁如果你話呢邊放雪櫃，咁當然我呢邊可以做翻一個櫃啦，向呢邊開啦。咁如果你話雪櫃放喺呢度，就個櫃就冇可能喺呢邊用啦，就向嗰邊啦。咁啲櫃桶一樣照開照用啦。咁呢啲位置呢個空間仲可以放埋微波爐、蒸焗爐嘅。如果你大件少少廚房用嘅家電嘅，可以放出嚟呢個櫃嘅位置都無常不可下，因為呢個空間留得比較足夠。同埋上面啦，呢個櫃都係嘅，儲物全部做通晒嘅。咁呢啲位置咧，所有嘅位置打通晒，一睇過噶啦。上櫃、下櫃，無論你中間櫃都好，全部做齊晒嘅。咁我哋啲五金都全部用晒緩衝五金啦。咁啊嚟翻廁所，唔簡單，又話佢又舒服，但係又唔係算太複雜。呢個做咗上櫃、儲物櫃，中間鏡櫃。鏡櫃可以放嘢，呢度一樣照放嘢嘅。咁呢度洗面盆櫃，呢度水龍頭呢個位置，下櫃呢度全部可以放翻你嘅日常洗滌用品啦。咁我後邊左手邊呢個位置就做咗一個間條嘅半磨砂玻璃玉屏嘅，咁啊做咗乾濕分離區嘅。咁呢兩個位置咧就沖涼同埋就算係洗面就兩用，大家都你不誤我噶啦。因為呢個位置咧乾濕分離咗，你會好用好多，唔會行出嚟濕立立啦。咁如果你係有2至3人單位嘅戶型，或者280尺嘅居屋戶型，你都可以打俾我李小姐嘅。咁我李小姐都安排公司我哋26位設計師，咁我哋設計師大概3個鐘全部可以出一份設計效果圖俾你嘅。但係公司零收費保障，我哋自設廠房，6大廠房可以為你供應每一個單位傢俬啦。咁我哋香港5大公司嘅，可以隨時打俾56829879，李小姐為你服務，為你上門度尺都係免費嘅。咁你如果需要到任何清拆新樓、舊樓、私樓、公屋、居屋都好，我哋公司全部員工都可以一一為你服務。咁呢集介紹呢個單位到呢度，下集再介紹其他單位，拜拜。